申一次，就係話法律面前平等啦，人人都要守法啦，同埋都係香港都有公平執法、三權分立嘅重要性啊。係。咁嗱，你哋呢一個嘅聲明啦，咁我哋見到，喂，其實點解隔咗咁多日先出嘅啦？即係你嚟講好耐嘅。係就咁樣嘅，我哋律師會嗰度咧，通常咧喺就住呢啲憲制嘅問題啊，咁樣嘅情況咧，就係我哋有個憲制人權法律事務委員會，咁佢哋首先咧就會開會，跟住咧就佢有啲咩建議咧，就會遞交上嚟呢一個理事會嗰度，咁我哋就研究咗之後，咁就覺得應該要出聲明咧，咁我哋就會出嘅，咁所以可能喺時間方面，即係出邊啲人會覺得我哋慢咗啲，咁但係我哋其實內部咧係有一個咁樣既定嘅程序要做。咁你哋點樣睇？即係話張曉明所講咧，就係話特首有一個超然嘅特殊法律地位。喺呢個問題上邊咧，查實我哋喺過去嗰一個星期咧，就係律師會點解會係之後就決定要出呢個咁聲明咧，就係除咗阿張主任之外咧，就發覺喺即係鄉間都好多人咧就開始討論呢個問題，咁我哋就覺得有必要咧，就係可能就住尤其是司法獨立同埋呢一個基本法一國兩制嘅憲制地位咧，係可能要講些少嘢，咁所以就出咁嘅聲明。咁我哋亦都唔想就住任何嘅政治議題去評論啦，因為律師會係一個專業嘅團體嚟，咁純粹係從個憲法方面去表態。咁超然呢個字眼，咁究竟佢係個用意係喺邊方面咧？咁我哋就亦都唔係能夠作出任何嘅揣測啦。咁我哋只可以係重新喺聲明裏邊咧，就係喺基本法嘅框架底下咧，就人人平等嘅。咁亦都好多嘅條款寫得好清楚啦，就係喺法律面前咧，就係無論係政府部門啦，或者任何人咧，都係唔會喺法律以上嘅。咁呢個觀點，我哋想係講清楚。咁但係譬如話特首呢個職位本身因為係中央任命嘅，亦都係向中央負責嘅，佢會唔會喺三權之上係有一個唔同嘅地位咧？你自己見到基本法所寫，或者你哋詮釋呢個法律嘅框架，呢個憲法嘅框架，有冇呢一個一個咁嘅位可以睇到？係我哋律師會嘅睇法咧，就係純粹喺個基本法框架內，喺法律面前咧就係哇！屌你老母閪！睇唔到咧係話要負法律。